Hello，大家好，我係登恒。咁啊嗱，今期咧嚟到係不一樣嘅一個介紹啊。咁啊嚟到我哋華僑城元昂呢度啊。咁啊元昂呢度咧係最早期嘅一個交咗樓嘅。咁元昂咧就大家見到啦，都係有別墅啦同埋洋房啊組合嘅。咁基本上咧入住率咧就都係 OK 嘅。咁啊大家見到啦嗱，我身後呢邊咧就係2棟啦，嗱1棟啦，呢啲都係入住率比較高嘅。咁加上去到翻咧我哋4、5、6棟呢啲咧都係入住率都係 OK 㗎，因為嗱，今期嚟呢度咧就介紹嗰套咧就非常筍嘅二手房啊，亦都係有客戶咧就我哋向客戶問到咧，有冇啲華僑城咧就係筍啲嘅盤啦，因為始終咧華僑城對於我哋嘅一個香港朋友嚟講咧，都係有啲會係喜愛㗎，因為佢嘅設計啦同埋佢嘅一個環境啦係 OK 嘅。咁啊，今期咧介紹套二手咧係非常之筍啦，咁啊去到翻咧就104平方嘅，咁啊去到68萬。嗱，包精裝現房嘅，咁啊大家知道咧入到嚟，無論係元昂、滬昂仲係禧昂咧，佢嘅環境同埋咧佢嘅一個安靜度咧係非常之好噶。因為點解咧？佢呢邊咧其實以綠植為主嘅華僑城打造咧，本身就係一個高端嘅小區啊。咁啊無論佢嘅綠植啦嚇，都係做得非常之好嘅。咁所以咧，大家都會問咧話想安靜啲嘅咁啊。今期咧介紹呢套咧。景亦都非常之靚仔嘅，價格亦都非常之靚仔嘅，而且咧帶有部分嗰個家私家電送俾大家㗎。咁所以咧嗱，呢套房68萬，咁啊去到接近1100尺嘅單位啊，68萬6000零蚊咋。咁當時業主買翻嚟咧係接近80萬嘅一個價格㗎。咁啊，大家知道環境嘅成個大環境影響嘅情況下咧啊，咁啊業主咧亦都想攞翻呢個錢嗱。咁啊呢套房咧跟住我鏡頭上去睇睇。啱唔啱大家，同埋呢個景值唔值得大家去了解先嚇。OK，依家馬上上到實地睇下先。咁啊上到嚟我哋呢個中高樓層24樓啊。咁啊佢呢度一棟咧就係2梯4戶嘅。咁啊我哋2402咧就喺呢邊啊。咁呢兩戶咧就都係嗱大家睇到咧呢邊兩戶03、04，呢邊亦都係兩戶嘅。咁成個空間感咧就係非常之闊落嘅。咁啊我幾中意呢個一上到嚟俾我感覺係 OK 㗎。咁啊一個夠明亮啦，夠通透啦。咁啊公共地方咧一定係唔好話陰陰沉沉啦，因為佢會到咗潮濕嗰時咧，哇成個會好恐怖嘅。咁但係咧嗱呢個你睇翻咧，佢真係好開揚啊！咁而且咧就用嘅料咧都係非常之好㗎。咁所以華僑城咧走高端路線咧係唔一樣㗎。嗱呢邊咧2401咧就已經入住咗㗎啦。咁我哋呢期咧就係介紹呢套咧就係我哋嘅2402啊。咁呢套房咧就去到翻咧我哋嘅一個價格啊、面積啊，我啱啱報俾大家噶啦。咁啊，我亦都係睇翻㗎，佢係帶有家私㗎。咁因為當時咧嗱華僑城嘅交樓標準咧就係有我哋呢個呢個鞋櫃嘅，就唔需要後期再做噶啦。咁門咧亦都係咧就去到翻咧就係一個比較厚嘅，咁比較厚嘅一個指紋密碼鎖門啦，都係 OK 嘅。入到嚟空間係非常之闊嘅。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105平方咁啊，接近1100尺嘅單位啊，咁啊非常之闊落啦。開間咧就大概去到咧，我哋都係去到4.1米嘅開間，係好闊落嘅。呢邊咧擺一張飯台咧，係擺圓台、長台都得嚇。咁啊可以喺上邊做翻酒櫃啦嚇。嗱咁啊呢邊咧佢就係本身咧就攞嚟出租嘅，咁啊有部分嘅家私啦、家電啦都係有㗎。咁啊呢啲咧就如果要嘅，大家都可以送埋俾大家㗎。咁啊基本上咧成個屋咧佢係。出租嘅一個次數唔多啊，咁啊亦都係1、2次嘅，咁啊業主咧亦都係亦想係放咗佢，咁啊可能翻去其他地方發展啊。咁呢邊咧廳係夠闊落噶啦，都係一個直廳嘅設計。嗱，首先睇翻出嚟咧，呢個景咧真係好加分嚇，因為呢個景咧係睇住我哋嘅鹽洋湖啦，同埋我哋嘅一個西江啊。咁而且睇埋北嶺山呢邊嘅景咧係非常之靚仔啊，即係呢個景係我覺得係值呢個價格咯嚇。咁同埋咧，佢呢邊咧就係南向單位嚟嘅。咁你講好老實講句，咁你話呢個價格啊，可以睇到我哋咁靚嘅鹽洋湖啦，先賣68萬嚇。咁而且咧，洗江景啦、鼎湖山景啦，嗱而且呢邊咧同我哋對面咧就係滬昂啊，同對面嘅滬昂嘅距離咧係會有啲距離嘅，因為咧就係相差咗唔同嘅系列，佢亦都係有隔開咗路嘅。咁所以睇翻出去咧，成個空間感咧係非常之開闊㗎。我覺得呢個 OK 啊，呢個景觀。咁你話個靜咧係非常之靜㗎啦。咁嗱，加上咧佢呢個陽台咧真係非常之闊啦。因為咧佢呢個陽台咧係有一半咧係接入翻去我哋一個有個落地窗翻入去我哋一個另外一個房間嘅。
非常之 OK 㗎。咁呢啲洗衣機咧，嗱大家見到咧，佢基本上好耐冇出租㗎啦，都係有啲塵喺度嘅。咁所以咧，大家如果你話要嘅，可以就擺喺度俾大家，唔需要再買㗎啦。咁啊，廚房方面咧，嗱我哋入嚟廚房睇下先。咁其實當時我哋最早咧，我哋元朗呢邊咧係華僑城最早嘅系列嚟嘅。咁但係咧，佢交樓表就一啲都唔差㗎。咁大家見到啦，嗱呢啲推拉門啦，就非常之重嘅，非常之厚嘅。同埋咧，嗱乳膠白牆身，都係 OK 㗎，都唔會話一手灰啊。同埋咧，嗱雙眼皮嘅一個天花都係幫大家做好晒嘅。最主要咧，呢間屋咧入到嚟咧，採光通風都係非常之 OK 㗎。嗱廚房咧入到嚟廚房呢邊啦，咁啊亦都係非常之大嘅呢個廚房，咁啊亦都去到翻咧就係一個七字形嘅一個做台設計位啦嚇，都係有抽油煙機、燃氣灶呢啲全部都有嘅。咁而且帶有一個咧我哋比較大嘅陽台啊，呢個陽台係比較大嘅。嗱咁對面個戶咧就係我哋啱啱係另外一個戶啊，係已經入住咗嘅，即係0304嗰邊嘅。咁呢個陽台咧可以擺翻啲自己嘅一個洗衣機啦，或者係種下花花草草都係冇問題㗎。因為佢夠大啊呢個，咁所以咧其實去到翻咧佢嘅一個設計嚟講咧，當時亦都係比較先進嘅設計嚟嘅呢啲戶型。嗱房間咧就3房2廳2衛嘅。首先睇翻呢個客房先。嗱呢個客房咧就係啲床咧都係有嘅，都係送埋俾大家嘅。咁大家如果話換個床褥，我覺得都 OK 噶啦。咁啊呢間房咧睇翻出去咧就一個正，真係嘅。點解咧？睇出去咧就係鴛鴦湖啊！嗱真係非常之正啊！一個成個落地窗。一望出去咧，一起床有客人嚟啦，或者有親戚嚟啦，一起床睇到咁靚景，哇！呢間屋買得值啊 ！OK， 咁啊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衞生間啊，衞生間咧都係保留咗華僑城當時嘅交樓標準啊。咁啊基本上咧都係馬桶啊、洗漱台呢啲都係有噶啦，同埋乾濕分區全部都係有晒俾大家嘅。咁啊好老實講，佢就係要做個搞。到時買咗咧，送個搞衞生嘅俾大家。嗱，仲有呢間咧就會細啲嘅房，咁亦都係咧就送埋呢張床俾大家噶啦。呢間房咧唔係好大，但係咧佢勝在個窗夠大啊。睇翻去呢邊咧，亦都係睇到西江景噶。因為我哋而家高層咧，無論邊個房間咧都可以睇到我哋嘅西江景或者鴛鴦湖景嚇。咁呢個景觀咧都係 OK 㗎。咁所以其實去到翻咧，你話呢間屋，佢嘅一個採光同埋景觀點咧，絕對係 OK 㗎。咁我入到嚟主人房呢度啦，嗱主人房咧咁啊，亦都係㗎啦，保留翻咧衞生間咧，亦都係保留翻之前一樣嘅一個交樓標準啦，都係乾濕分區。呢邊咧就係嗱，佢係呢種咁嘅推拉嘅乾濕分區啊。咁而且咧呢個窗咧明窗都係較大嘅，睇翻出去咧都係我哋嘅一個西江景，而且呢邊咧未有任何嘅一個住戶，咁單邊位咧。佢睇出去嘅一個私密性咧係比較高㗎，所以咧私隱性嚟高亦都係一個好處嚟嘅。咁入翻我哋嘅一個主人房呢度啦，嗱房間係足夠大嘅，咁呢張係1.8米嘅床啊，咁亦都係送埋俾大家嘅。如果要嘅情況下，咁啊加上咧呢啲冷氣咧就都基本送埋俾大家㗎啦，唔需要自己再去換㗎啦。嗱呢邊嘅景觀咧，我覺得都係 OK 嘅。一個坐向南邊啊，西江景、鴛鴦湖景。都係睇到嘅，同埋我哋嘅摩天輪啦，嗱都係睇到㗎。咁所以你話景觀咧，呢間屋咧係冇得彈㗎啦，就係非常之 OK 㗎啦。咁你68萬咧，你話去買新區，去邊度買呢個咁嘅景咧？我覺得就係嗱，呢度有一套啦。咁你話68萬抵唔抵啊？咁因為當時買咧絕對去到接近80萬嘅單位啊，呢啲80萬左右嘅單位。咁依家業主咧就基本上想攞錢就唔要單位。咁如果係睇下有緣人咧，大家係邊個可以識欣賞呢個咁靚嘅景啦，同埋呢個價格都係非常之筍啦。68萬去到翻咧有埋家電家私送俾大家，又唔使買。咁我覺得6000零蚊嘅價格，最緊要咧啱啱開頭講到嘅，佢係現樓包精裝啊，唔需要等，馬上過戶，馬上可以入嚟住啦。咁所以咧，其實去到翻咧成個我哋嘅一個單位咧，無論景觀啊、坐向啊、通風啊、採光，真係 OK 㗎。嗱，如果有興趣呢套房嘅，要詳細資料嘅，聯繫翻登騰右上角嘅一個聯繫方式啦，無論 WhatsApp 其實都可以㗎。咁可以俾到翻最優惠、最着數嘅一個價格俾大家嚇。咁如果有興趣嘅，記得聯繫我啦。OK，咁我今期節目到呢度，下期見，拜拜。